唔係請㗎，真係你 fans 啊！啊，女學生斯斯文文等你好耐㗎啦。男人之家扮女學生啊，真係唔係人人頂到噶。男生便服日穿校裙，訓導逼入廁所除。Facebook 名校 Secret 有 post 就爆料話，屯門有間中學搞便服日，有班中四男生早會之後借咗女同學啲校裙嚟着，又竟然真係借到，青春啊真係瘋狂啊吓！嗰班男生之後尖叫、歡呼、再狂奔，震撼全場。訓導梗係捉人啦，話佢哋違反校規，要佢哋去廁所換衫，否則係記缺點。成功係失敗個仔，班男仔 lunch time 再嚟過，着校裙出去食飯。翻學校嗰時已經有訓導喺門口等緊佢哋啦。班男生堅持冇唔妥，話唔知犯咗邊條校規。訓導最終亦都真係冇定論，話下星期行政會議投票決定點罰。班學生抗辯理由真係無可挑剔啊！個訓導應該向班學生學下啦。着住套校服就代表學校，件事有違學生身份，又影響學校校規，好多嘢都冇寫添。我哋打過去學校，職員就話未有回覆住。近